次我哋嚟到山形縣，亦係我哋兩公婆結婚之後第一個旅行，所以都想揀一個浪漫啲嘅地方。對上一次睇雪都差唔多成10幾年前啦，所以我對今次嘅旅行都幾期待㗎。呢度就我哋今晚第一晚瞓覺嘅地方。我哋今次住宿嘅溫泉旅館係位於上山溫泉區，我哋間房個露台仲有得用溫泉水浸腳添啊！一路浸住腳，一路睇日出，真係好幸福啊！呢度呢好偏僻嘅，偏僻到呢想揾間7都冇。而家呢就要餓住個肚呢，去到6點鐘先有得食第一餐溫泉旅館嘅晚飯。但係呢度實在太靚啦！見到個 menu 有咁多嘢食，即刻好肚餓啦！呢度啲嘢食真係好味道，唔識得形容啊！我哋食飽飽之後，浸個溫泉就好早瞓咗覺啦。我發現就嚟落雪嘅時候，會有一種好特別嘅氣味。呢一種氣味令我好早就醒咗。我行出露台睇下，原來真係落緊雪，係好細好細嘅飄雪，加埋啱啱升起嘅太陽，成個畫面有一種寧靜嘅美感喺度。既然咁靚，梗係同我老公一路浸住腳，一路睇日出啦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今日會上藏王雪山，睇一種叫做樹怪嘅奇景。搭纜車嘅時候呢，會有日文同英文嘅解說，講解下藏王雪山嘅地理位置啊、氣溫啊、氣候嘅形成等等嘅資訊俾遊客知道嘅。但係好可惜嘅就係，因為今日嘅風雪實在太大，纜車上唔到山頂啊，所以我哋就同樹怪緣慳一面啦。睇嚟今日嘅雪量真係會好大啊！我哋滑雪嘅時候發現積雪越嚟越深，所以我哋都見到有好多人唔再滑雪，都拎滑雪板走啦。而家係暴風雪嘅狀態啊，不過好靚啊！我哋成身濕晒。我哋回程嘅時候啊，直情係遇上暴風雪啊！啲頭髮直情係俾啲冰雪到一片咁樣。我硬係覺得，如果我細細力敲啲頭髮嘅話呢，係可以成片碎咗落嚟㗎。我覺得唔影低好晒啦，好靚啊！雖然成身濕晒，哇，有車！哇，而家大雪到呢，睇下我老公變咗衰仔樂園嗰啲人。但雪山上面嗰一種白蒙蒙嘅感覺真係好靚，我哋兩個其實見到都好興奮㗎。我諗應該一生人裏面都好少會遇到咁大雪啦。其實回程嘅時候仲有少少雨，喺咁大雪嘅情況之下，真係好凍，仲要我對鞋都穿咗窿。好彩返到旅館嘅時候暖粒粒，今晚仲打邊爐添。今晚係我哋第2晚食溫泉旅館嘅嘢食，仍然都係好好味、好豐富，仲試咗河豚粥添。今晚都係早啲浸個溫泉，瞓個靚覺，因為聽日我哋就會起程去山寺啦。